嗨，觀眾你哋好，今集影片有少少亂，即係有少少。有我數下幾多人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你中意玩幾人仔啊？今次有9個人啊，啱啱有10個，但係某一個退出咗，好似係如希退出咗。文康正都點解咁多人？有好多人幫我拉，正係玩幾人仔啊？康正你喺度啊？我要換部電話，邊個啊？好嘛？耶！拉好啦！你17年生啊？你試下穿唔穿到37年生？你等陣同邊個一組？同邊個一組？我同你單挑啦！我同你單挑，我同你 PVP。點解好似見到黃楚林嘅？我哋班女仔。冇電話搞。我要換部電話，等我一陣。好勁㗎，黃子華我真係勁㗎。換部電話。我同佢玩小刀。我瞓你兩下好啊。我打俾你得啦，我打俾我。繼續觀眾。我打晒俾所有人。林科朗都冇入嚟。林科朗仲未入嚟，會冇入嘅，冇事啊。我呢個冇啦，冇得用啦。如果冇都冇事。你哋全部入喎，你哋全部入我先試過，全部入。好，全部人入咗去先。係啊，入我加上我都會入。因為我哋要加翻好友啊！我要加翻好友。好啊！入邊津橋入津橋啊！入邊個啊？劉津橋嗰個。係追咗。劉津橋嗰個。喺屋企入咗。入兩個。OK。係咪入兩津橋？我直接加入兩津橋，入咗兩津橋。係。入咗啦！打 PVP 啊！打 PVP。玩咩啊？小刀。我加晒好，撳佢哋。大家我加晒大家嘅好友先得。OK 好，你勁唔勁？你173喎，咁我就唔就噶啦。我有好多金毛噶，你放心，你真係放心。呢個，跟住我先用啲渣嘢同你 PVP 先。我先用我啲最渣嗰啲嘢同你 PVP 先。第二鋪我都係正常，未黑發啊，唔係我未俾人黑發過嗰陣時嘅，我係好渣。小頭。好，繼續。第二鋪完咗咧，我就會放嗰啲奇奇怪怪嘅武器入嚟。例如呢個，我中意呢個好渣嘅。王子人入我棚啊！王子人入。乜嘢？你哋都好渣，其實我都好渣，只不過我有玩到。玩到先。我最後放。你入我啊，彭海威。借住我想問個雙房幾多個？你唔找我都。重新換翻件武器，我換呢個啦。全部入晒我。入晒啦。3比啊！依家2張橋。我而家我好渣。2張橋，你唔好走佢，我中獎，你唔好走佢啦。我小刀好渣。我邊唔會喎。我用嗱，你唔介意我用一個嘔心少少嘅武器啊嘛？我真係求其嘔心嘅。
有啲奇怪嘅武器，總之。我都係啊，連鑽石小刀都冇，我見到有2千塊錢。啊係啊，真係連鑽石小刀，唔係，你哋先係咪黃金小刀都冇？我太少用小刀，但係你可能見觀眾，你可能見到我所有好似差唔多所有都係。小刀，我小刀係單鐵手。點解我用咗呢個？我唔係掂，唔好掂。求其一個呢個。哇！發光，嗰鬼似人發咗光嘅係呢個係。好鬼亂喎啲聲音，大哥。呢個應該係呢有一個人未加入㗎，一個咩？係啊，呢個。我都冇嚟㗎，都想問咯。黃子陽未加入，黃子陽未加入。我同你 P，我同你 PVP。張 Q，乜嘢啊？我玩呢個新嘅地圖，其實玩酷。好。你問到新聞啦，我小刀好賺。你咩名啊？我今日。排好喂，你鬥小刀定啊？鬥小刀係咪？我冇小刀，我全數借得黃金㗎咋。我都全數借得黃金。創造模式，好似創造模式嘅 Minecraft 其實乜都有，但而此類嘅私人模式乜都冇，乜都有。你咩名啊？我心諗好有啊！突然之間。嚇？鬥咩啊？玩咩啊？玩咩啊？等一陣。玩咩都得啦，玩咩都得。玩全金冇。OK， 全金冇。好，你用最類似，咁我就用其他嘅咯。真咩都要金冇啊？自動。我玩 random 啦 ，random 到啲唔錯嘅嘢，真係唔錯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錯。子母都計都冇嘢喺度，你俾我睇多一次啊，唔該。買咗陷阱啦你。子母都計都冇嘢喺度。我揀完我打天兄你冇兄未揀完你抄我冇意思啊。GOB。都係啦。我係玩唔係用小刀嘅。得啦。sorry 啊，我玩 random 嘅彭海威。哇，唔得，太好啦！我換過一次，因為啱啱真係太恐怖啦，啱啱嗰個組合，嗰組合咧真係好得，真係最。OK， 哇！我諗到用啲乜，我真係諗到。我試下啊，唔得嗰把唔得。我揀好。乜嘢反刀啊？呢個唔可以。哎呀，我當時太廢啦，梗係要用呢個啦。賺唔到。好似我呢個都好廢。我加咗你啦，今日。呢個根本係打字 X 嘅聲音。流彈槍。咁廢。我呢真係太奇怪啦，我覺得。CPU 燒咗我都唔知用啲乜。我咩都打咗，我只係得嗰個。我加咗你啦，第一，我加咗你嘅 DAPTOPEL 啊嗰個。加咗我。Hello Chicken。嗰隻貓啊！係啊，死鬼貓。鬼頭貓哥 LC 入去，入嚟啊！入嚟。嗰度。點解要咁樣？因為我覺得咁樣好好多，反正唔似啱啊佢喎。OK，我俾你用，我俾你用，好，我俾你用。完全俾人約到。
我換緊武器得。兩個單挑完，然後就話死啊！係呢四個。死啊！黃青你俾爬我贏，黃青你俾爬我贏，黃青你俾爬我贏。邊個講㗎？我哋咪咪真係勁。好，我俾佢贏做乜？好渣！我俾佢贏啦，做乜？等完贏我都幾多？等完贏我。好啊。哎呀！哦，我加佢好友，加佢好友。4LC 嗰個，我加咗佢。哎呀！點啊？我問你加好友。嗯。咁未啊？我呢個係點計啊？我加有啲啊，KN 盜版 KN。好仔啊！KN 啲鬼都邊度追到 BB 金咧？鬼出聲！唔知。我哋呢隊 BB 金嘅冇嘢啦，楊阿峰冇嘢啦。手槍啦，我手槍啦。你都用軌跡同我打，你都用軌跡同我打咪得咯。喂，嚇？鄧子人 join 咗我。我踢過嚟㗎。點解 Wes 7909唔 join 咗我嘅？你唔好打俾我。我叫佢唔好打俾我。唔係，真係將嘢射邊啊！喺度快啲啦，點解？係咯。等陣再同佢講，費事打個波數字。過嚟得啦。陪你跳。冇單挑嘅，過嚟打咩嚟打？做咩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八個人喎。女少咯，一組啊！我哋咁多一組對上陣，呢咁多人嘅。O K。乜水嚟㗎？阿哥，你翻下啦。第一。少多啊！少多啊！勁嘢對我哋一班人。乜嘢啊？鬥咩啊？鬥少多啊！鬥少多，鬥幾多？鬥幾多？呢個地圖，嚟鬥追擊就鬥追擊。乜水用呢個真係多謝。喂，邊個出？係揾人肉，鬥少多喎，乜水用人肉？係咯。我爆聽嘅問題。啊！我唔用嗰個乜嘢㗎啦。喺嗰度。我哋有呢個。咁快死晒啊！拉水用力。加油努力，拉水要用力。哇！咁曬，而家嚟做咩啊？你都分咗4出嚟。係啦，開檔走去。空間攞嚟啦！玩少多啊！你聽得咗兩聲，我都聽到6分喎。一個走啊！我得翻幾個啊？成日跳舞啊！我咁樣住咗，我但係一下向前先，一下就兜走咯。你我咁多人我哋而家可唔可以做？冇人揾步槍啊！我吹。冇人揾步槍啊！好啦，人揾步槍，邊個攞人揾步槍？你睇機。幾多陣？我又冇睇機。多謝咗。揾人嘅你。你同埋發拉幾刀？我一定要殺咗余正傑先。你冇錯啊！你殺咗我先。定。OK。喺邊度啊？我整啊80。你整係啊！哇！我到出嚟咁大嘅。可以就因為人生。我你先同咗我嚟，我連咗電話，你細隻我睇呢個。我哋除咗個物先啦，即係除咗個文件啦，佢玩過。
哼，你比晒咗未？我舉咗匕首啊 A21，加油！有一個，一個，我叫你見到你。哇！有人退出咗呢？係啊，彭華威退出咗。Oh my god！我有金色好高㗎，咁勁。Oh my god！服氣我退出。哇！一彭華威你咁高啊 ！Oh my god！咁都偷唔到？嗰個啩？Oh my god！哇！我被服氣給退出。呢個幾大一？5打1。覺得整冇大錢。我陳嘉怡表示覺得整冇大錢。你咪有時間，壓到無限時間。係。陳嘉怡表示覺得整冇大錢。我係啊！快啲啦，冇晒子彈去手榴彈落射器。我啱過你。個希特爾係起手嘅我。係人家我有朋友嘅啫。唔好搞啦！快啲贏咗佢啦！你唔係打贏嗰套廢物咩？係啊，係咯。不過唔知我打唔打得贏咯而家。係啊，平時我贏。平時啊，平時，而家係而家。我哋冇知啦，你講廢話。反刀仔啊，反刀仔，反刀仔啊，反刀仔啊，我想要射啊！哇！你喺度射唔？OK，我又俾我。為咗送上文啲清除。我啱唔啱嚟呢條？你哋兩個係咪專針對我㗎？我又海大佬，唔好叫我執啲啦！我讓咗你啊！食得，我正咧，好似抽唔到咁。唔係出嚟啊 ！Oh my god！唔好裝 B 啦喺度。哇！幾好勁啊！我啱啱同你咁勁喎，好叻啊！我覺得我唔使用我個咪，因為我住嘅。點解冇人用歐嘅？冇用嘅。因為我有嘅電話，已經好長啦冇。後邊。救命啊！我見到啦！Yes。邊個勾唔到啊？你放心啦，你唔緊要。所以我啱咪嚟要。邊個喺度攞槍射我啊？有病啊！佢就咗。我埋身65滴血。哇！就問一嚟喎。邊個攞火焰噴射器啊？仲噴佢？喂呀！邊個？我敲到上幕。玩翻競技場咯，警佢哋。我警佢哋。玩競技場啦！好，去對面。我行開啦，你文安仔。打死。哦。唔好再撳地板。我睇下邊個撳地板。有人撳 NUC Battleground，有人撳 NUC。哎呀，乜鬼嘢啊！唔關我事，我唔知邊個係一個啊，我唔知邊個。但係總之唔係我，我放照板。
有冇人一直有睇緊你？懷念啊！好懷念，真係好懷念。哇！喂，你懷念個屁啊！嗰陣時都未玩健身者，玩緊嘅嗰陣時，上到唔勁啲。你玩啊嘛？挑戰台第一次玩，仲你開始玩，仲有開始玩有啲，仲你開始玩，踢佢啊！佢張條踢佢啊！邊個？點解？我冇啊！幾單唔過就俾人知我講嘅。幾單？誒唔係錯，捐晒你。Oh my！佢話呢個邊有啲綠皮車咁鬼佢哋。呢度哦，司機話呢個一定用飛刀啦。哦，喂，我想飛刀先，我攞呢個。啊！抵死！哎呀，我仲跑喎！我做乜嘢啊？我都反刀仔。有反刀咩？踢走晒狗仔，踢走晒狗仔。我都踢晒狗仔。跟住做咩？我覺得我會第一個死嘅，有兩個咧就專登殺咗我先。死！我踎低。差少少，唔驚。係咪都翻英國人？係啊，你咁都唔好行過去咯，你後面啊你。我 sorry， 我冇玩過。我呢個新嚟咗。點解我又俾狗退出？點解？真係最低好似。我再又唔好係你係。點解我俾狗退出？點解？哎呦，觀戰一下先。最緊要啦，大哥，實成嘅定咁操作。得啦，剩翻Q 咗再看下先。點解我又俾狗退出？點解？行開喎，大眼婆叫我，你再用飛刀，你係咁要用飛刀。我冇嘅。哎呀，我哋幾多啊？我哋4個，打唔到3個。係喎，你234。你4個打唔到3個，你3個同佢先打。打3個都唔到，挑3。佢哋3個都黃金天高。我哋快咗，邊鬼都喺下邊先。喂，行開喂，Hello， 小朋友過嚟啊，過嚟呢邊，我記得。啊，我就知道你要行嗰度。4-3超唔公平啊！有啲想用 OP 武器，我好想用 OP 武器嚟㗎。可惜唔得呢。以清除反刀仔，係咪以清除呢兩套？我有一個私人一嘢，我到做人加油啊！你係我哋成隊入邊手機入邊最勁。佢唔係 iPad 咩？係咯，好似係 iPad 喎。雖然我都係 iPad 啫。哇！笨嘅嚇，你收平板喎。你我唔玩得啦。玩嘅。啱嘅幾場，啱係有冇嘅？有呢邊，你哋我同張宇呢隊。好啊，你哋兩個走開啦，黐線。阿大哥。喂，開始。
競技場啊，競技場，搞競技場嚟見。睇下有冇人搞競技場。OK 冇人。啱啱有人嘅，但係好似有人嘅。少多啊！唔好同我攞嗰啲乜嘢冰凍軍室啊嗰啲。冰凍嗰啲乜嘢乜地方？邊個人攞？哎呦，有隻氣啊！好壯觀！我投降！唔好再講力，手豬代力，手豬代套啊！哇！呢啲嘅雕像。哦，師傅啊，咁勁啊！冇講，但係差唔多啊！攞嚟嚟啊！好國啊！好有錢！好國啦，大佬！變士登登，佢上緊嚟啊！咁登，哇！咁你拖上去嘅？你係咪刪咗嗰個乜嘢地圖嗰個？係啊。哇！冷靜脆啦！前線嘅你手豬代套脂粉都份。杜尚文走咗嘅？杜尚文我唔知喎。係咯，杜尚文離開咗。記住呢個無限時間嘅。你笑落去然之後。講笑啫。笑乜好，咁我就喺上邊。咁多個人入邊最差。我係咁大玩，我咁多個人最廢。可以用勾將人哋嘅菜夾埋有，人哋拉出格，為乜鬼搞偷雞嘅咁條你？佢喺邊度？可以用勾拉出人哋界外啊 ，OK？ 可以用勾。你好小心。打到佢哋滾晒嘅，哇！跌落去有啲好耐喎。係啊，真係要。有唔要吹人，唔好吹人哋吹，唔好反吹人哋吹，吹人哋吹。你做咩？飛過度就天合唱歌傾。某人用搞兩個仔乜鬼嘢？唔准吹人吹啊！喂，你唔好聽啊！我啱啱幫完人哋，而家有個人都。呢啲咧就叫做搞套。呢啲係我搞套環境。哇！太呢啲咗，見到唔見到。邊個嚟㗎？佢咧有冇試過小朋友？哇！有啲毛病啊！嗰個位，嗰位有啲毛病啊！邊個帶我落街？我都話你做乜嘢嘅林俊傑？人咧？等佢人咧？林俊傑跌咗落街啊！佢就好似跌落去喎。做乜嘢啊？你林俊傑？啱啱俾人推我落街啊！都話唔准推人咯，我冇推人啊！推人落街啊！用嗰個噴射火，用嗰個噴射火槍推人落街啊！我冇落可以用勾啊！我又可以入出去，喂林俊傑，你開翻嗰個乜嘢地圖啊？你開翻地圖嗰個嘢啊！拜拜。喂，你開翻先啦，我跌咗落去。我跌咗落去，你開翻啦，你快啲開翻。都冇得開嘅，俾咗期間。有㗎，你可以撳嗰個乜鬼嘢。出到去嘅，行啦，唔切。開埋我哋出喎，咁都唔得嘅，記得啦。啲人呢個玩過唔起。
錯係今次我哋三個對你哋，我哋三個對你哋。得。女明才女戰，女明才女戰。女小同陳日，女小同陳日，邊個啦？第二個地圖啊！地圖揀我嗰個地圖，我鬼啊！新地圖啊！野地圖嚟㗎。OK。每人吹紅我吹紅就玩人吹紅最傷係有一個，我都唔知乜地圖。唔好係咁嘈，一陣間你俾人哋咁樣搞聲啲，俾佢哋自己人過嚟搞我好。有你上文安陣有。哦，你電腦嗰個。係啊，係上咗啦。喂，得翻我嗰個空調啊，我係電腦啊。得翻我一個冇啲啊，撐住啊，你哋。唔係文咯。呢個地圖有啲難玩啊，人啫。起碼玩變身佢咧。點解改咗地圖嚟㗎？咁鬼衰！我要將條你把陷阱要出電腦。咁都咪反刀，我咪咁都咪背刀。你冇睇？即係我邊個人打邊個人反正唔係聽地圖聲嘅。反正唔係喎。聽地圖聲。我都好過㗎，我都好過㗎。我等一陣睇下我知道邊個啦。我等一陣睇下。啱啱嗰個乜奇怪嘅聲啊！你咪再玩嘢啊！余俊橋，我見到你咪再玩嘢啊！你打紅隻大師，你打紅隻大師。我得攞翻我我吹咗啦。我上面有位彩虹腳人。香港嘅我聽過就係彩虹腳人。嫲嫲，嗰嚟我哋唔知乜嘢，好似蜜蜂啊！邊度啊？嗰個窗啊！係喎。乜嚟㗎？蜜蜂嚟㗎！走咗嗰度。喺邊度？飛咗出去。飛出嚟。落雨喎！落雨。我哋贏啦！你哋贏啦！邊鬼會用乜嘢成熟啊？可以攞成熟嘅。救命啊！乜嘢？又話唔可以攞個歐。哇！你裝咁大樽水做咩啊？又話唔可以攞嗰個歐。咁都得唔到。哇！我有乜嘢啊？我有嘛啫？唔歡迎你青山醫院，唔醫你300醫死。余振橋，唔好輸啊！好彩我勾咗啫。加油啦！快咗20張去。地方，我3個人地方，我去嗰個地方，你哋2個嚟撐到我咯。唔玩啊！你個地圖嘅。哎呀，我做如果雞蛋都開心，跳咗。揾人死一個。我睇咗6個人。蛋都開心就跳咗。我成1000梳嚟㗎，我死啦！我直接噴佢啦！打蚊，殺啲啦，直打蚊。又喺風嚟寫，又嚇死佢隻叫。輸定咯，已經咁渣。係揾人去死一個。喂，正橋跌咗個間，但係又喺度。簽你去。點解？喂？我見到你 ，Hello， 見到你，我都去咗啊。有啲太勁啦。係。我唔玩咗地圖咩？好似唔玩咗地圖，你連一個人都殺唔到。人哋喺度玩死神添。我都見到啊，你哋全部攞晒嚟學。
一直喺度玩天崩地震炮。如果你感到開心，就悄悄說，你就悄悄說。如果你感到開心，你就悄悄說。原來海。如果你感到幾我哋而家喺精神個哎呀，冇事啊！你感到開心，余正橋你幾時肯做我？如果你感到開心，就悄悄說。余正橋你幾時送嘢俾我？提示我哋。如果你感到開心，就悄悄說。我哋喺個海裏面嘅，我哋喺嗰邊。余正橋你幾時送嘢俾我？快啲啊！係咯，乜鬼啊？乜鬼嘢？開行嘅大佬。如果你感到開心，就悄悄說。嗌你哋停咗我咁樣嘅話，尋日小學嘅，我哋搞到金田啦。我哋唔再去海啦。我都去海啊！去咗 sorry。我見到人。我見到人。車冇咗海啊！俾你提示下，車冇咗海。我用公。唔使，我喺下面見到人，我喺下邊見到人。你邊個跟住你下面？傳出嚟啦！死啦！死啦！好，你嘅。得佢喺海底，啊！睇睇睇呢邊。有個人喺海底啊！係啊，張橋你去殺啦。要幾多個啊？兩個。係啊，對。兩個。OK，咁我兩個。我有機會去到其中一邊面，偷襲㗎有機會。冇個人啊！啲快又小弟啲，你又黐。唔使開掉落去。你冇掉咩？放咗。當時傳送嗰度好笑啊！係咯。整晒㗎你。冇咗啦！死啦！我救命啦！而家所有人都會知道有海呢邊，唔可以再去海，除非佢想去海。快樂啊！跟住你變咗海啦，張橋。乜嘢好啊？做沙巴啦、地啦、沙啦、好個張橋啊！唔係魚張橋。得。我嘅人啦，沙啦、地啦，而家就沙巴、地加。我同梁振橋一齊。我同梁振橋三個，梁振橋今年呢啲。啱唔得閒住好瞓啊！我攞翻嚟。或者你去對面嗰種啊？好啊。我唔太想到 DL。開始啦，係咯。確實我真係唔太想到 DL。DL 我打到爆線。我話依家就傳奇大型十字路口。有 DL。有咩？有 DL 係嘛 ？DL 冇得揀 DL，冇得揀啊 DL。我有手指呢個大師 X 槍嚟，因為佢真係好似 X 咁，好似大 X。DL 係好似係初始武器裏邊最勁嘅一個組合，但係我真係唔識用，因為用得太少。我着住黃色衫嗰應該好嘛？我呢個偷 back 㗎啦，二張橋你玩唔起啊？呢啲叫偷，都叫一種技術。咩啊？佢1000隻拳。佢10隻拳咯。發展就係咯喎。用咩？唔係。
17啦，47啊，用嗰個用嗰個牛角 OK。呢個最長啦，呢個組合我係用嘅。我同大家講，我唔係中文版本，雖然我其實我唔太知烏啫係乜，原來係 U。因為你勁咯，翻到最後一步，唔係冇人攻擊。高鐵啊，高鐵啊！係我攞電話。而家鬥咩？鬥咩都得啊！哎呀，咁我要大開啦！我對大。咁我就玩 Energy Rifle 先。咩都得嘅話。都，因為呢啲咁電競天仲行過嚟，我有外星槍㗎，你哋唔好諗住攞牌。一個提示，你哋唔好諗住攞牌，我有外星槍。我唔係，冇，你等陣，我諗下用啲乜 ？OK， 會完。唔好直接。有 BB 槍啊！可以啊，玩你做乜嘢啊？可以啊，唔係話乜嘢？過去玩，你等陣，我而家玩啦，我唔玩住，拜拜。我唔玩住，我想。快啲啊！開始啊！唔係啊，我唔玩住啊，拜拜。我細唔玩住。哦，拜拜。Hello。玩 Minecraft。喂，玩 2v2，我同陳宇希一組對你哋兩個。拜